雖然而家日日30幾度啊，但係夏天好快會過啫，秋冬嚟臨啦，準備開季啦，形形色色嘅 track day 開始陸續舉辦，天氣 ready 啦，但係大家個車 ready 未呢？今日小紅書就同大家講下 track day 前嘅準備，嚟緊會參加 track day 嘅朋友千祈唔好錯過啊，特別係新手啊，當然老手都可以支持下啦。大家好啊，我係小紅書啊。咁今次咧，我哋上緊珠海喎，喺港珠大橋啦。咁陪我一齊咧就有 Wally 啦。Hello， 我係 Wally。咁 Wally 咧就係一位可以話係一個自業嘅攝影師啦。咁佢以前咧就影開 Orange Drive 嘅，唔知大家有冇俾佢影過咧？咁佢而家可能就轉咗就影賽車多啲啦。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 follow 佢 IG 喎。係啦，多謝多謝。依家係比較 focus 喺賽車上邊嘅攝影啦。咁有唔同嘅賽事都有不斷咁去嘗試接觸嘅。咁所以就今次同埋小紅書上去珠海，咁就去做一啲我哋 track day 前嘅準備工作啦。咁我今次嚟係幫佢拍呢一段嘅 YouTube 片啦。咁我同大家分享嘅會係我哋去 track day 之前要準備啲乜嘢啦。咁我亦都會將一啲賽車場上面會遇到嘅事，同埋小紅書一齊都會去分享下俾大家聽嘅咁樣樣。我覺得呢段片咧都好啱，新手老手都啱嘅，因為牽涉嘅範圍咧，由啱啱開始落去 track day 啦，到去老手可能想了解我哋平時點樣用啲乜嘢嘅裝備啦，可以話係裝備啦，嚟去呢個 track day 嘅。咁啊，大家都係有興趣可以繼續睇呢片啦。好。好，我哋嚟到珠海嘅堅記車房。咁今次我哋嚟堅記咧，係做啲檢查下架車，睇下適唔適合落 track 啦。最緊要可以翻到屋企嘛，落 track。咁我哋落 track 之前咧，咁我哋有好多嘢要準備嘅，例如啲解油啊、波箱油啊、尾牙油啊、迫力油等等。咁就確保架車嘅機件正常啦，咁就可以喺賽道度玩得開心之餘，又可以放心翻屋企。咁啊，另外啲迫力啊、底擔啊，我哋陣間都會講一講嘅喎。咁啊，最後咧，我哋會講埋啲落 track 可能嘅要用到嘅裝備啦，例如頭盔啊、手套啊、甚至係計時器等等嘅。咁今日影片咧得到堅記汽車嘅全力支持啦。咁堅記佢哋咧會喺10月9號喺2IC舉行一個 track day，好彩我都有份參與其中。咁呢個 track day 如果大家想參加嘅已經太遲啦，因為係公佈咗冇幾耐咧，已經火速報晒名啦。咁啊，堅記見到我有參加，咁啊邀請同我一齊合作啦，咁啊一齊推廣下 track day 嘅文化，幫助啲新手咧如何入坑啊！咁呢個呢，就係堅記汽車嘅話事人啦 ，Eric 啊。咁 Eric 咧平時除咗整車之外呢，佢本身亦都參加好多嘅唔同嘅 track day 啊。見佢車房黐滿咗形形色色唔同 track day 嘅貼紙，就知佢玩好多啦。有啲我都喺度喎，原來。咁當然啦，有一個咁經驗豐富嘅車房呢，咁可以佢好清晰咁了解到大家需要啲咩啦。咁可以針對性咁處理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可以聯絡下佢喎。另外，湊尾啲講句，大家如果支持我嘅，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嘅片啦。咁我哋第一樣咧就係講解油先啦。我哋啲油車最緊要都係解油啦，因為咧落 track 嗰時咧解經常好高溫、好高轉，比起平時你喺街度行咧係十分之唔一樣，所以解油係好緊要嘅，特別係要落啲靚啲嘅解油啦。咁特別呢隻300V 咁啊，信心之選啦，大家玩車嘅人都好熟悉啦。咁解油方面咧，我哋咧通常咧會比原廠咧就用更加高嘅度數嘅，即係例如 S2000 咁 ，S2000 原裝度數咧建議係5W30嘅，咁通常咧我落開5W40嘅，咁就可以有更高嘅保護性啦。同埋咧個油量咧，我自己嚟講咧，我就會落多少少嘅，比喺 Max 高少少嘅，因為咧落到賽車場咧嗰個 G-force 可以左右搖擺嗰時咧，令到嗰個吸唔到機油嘅機會咧
就少啲。咁覺得計油冇理由唔講埋油冷嘅。咁油冷呢，無論咩天氣嚟講呢，都算重要嘅，因為其實個油溫呢，只係上得慢好快。咁以我嘅車為例啦，我自己玩咗10零分鐘呢，咁就油溫去到120幾度。咁我揸下其他車呢，可以1、2圈就上到呢個溫度。咁我係有油 cooler 嘅，咁我用我1個圈呢去 cool down 佢啦，咁就由120幾度呢去到100度，都算好快嘅散熱。咁當然油 cooler 就唔係必須啦，咁係方儉遊人。咁如果想即係一次過玩耐啲嘅，當然有油 cooler 好啦。咁如果冇嘅都唔緊要嘅，體驗下冇都冇所謂。咁嚟緊呢，就到波箱方面啦。咁波箱方面有波箱油啦、尾壓油啦。如果係4驅車，甚至有中叉油啊、尾叉油啊、頭叉油啊等等。自動波車仲有波路油添。咁以我自己為例啦，我波箱油呢就揀翻啲接近原廠嘅黏度嘅波箱油。咁如果頭轆車嘅朋友呢，就可能要因應自己個波箱入邊有冇 LSD 啦，就因應翻個牌子揀翻相應嘅波箱油。咁尾轆車嘅朋友都係一樣啦，咁可能睇下你自己個尾壓上面有冇裝個 LSD 啦。如果有嘅話，一樣同一樣方法就係揀翻相應個LSD 油。咁我自己係用咗 OS 嘅 Power Lock 嘅，所以我都揀翻 OS 嘅尾壓油啦。你見到寫住 FR 車專用，同埋個黏度咧都頗高嘅80W250。所以大家要好好留意住大家嘅車要用啲咩波箱油啦，可以問翻自己嘅車房啦，咁就了解翻落車有咩需要啦。咁啊睇下見到有漏油啊，有時唔升起都唔知嘅。師傅咧就拆開條喉，咁就幫我整啲試黏膠布啦，咁就可以防止到呢個漏油嘅情況。咁就一漏油就好麻煩嘅，又少咗油。最緊要係爆尾牙啊嘛。係啱啊，尾牙冇爆。嚟緊咧就講緊呢個迫力油啦。迫力油咧係可以話 check day 之中最重要嘅油啊！我可以話你咩油都唔換，淨係換迫力油都一個十分明智嘅選擇啦。因為迫力油咧，如果喺高溫嘅情況下咧，就好容易會令到佢嘅效用冇咗啊，就令到你踩迫力咧會踩空氣。咁點樣可以避免呢個問題咧？第一就換迫力油啦，換啲好啲嘅迫力油。例如我今次選擇嘅咧就係 SRF Racing 嘅迫力油。咁呢個咧可以話係迫力油之中嘅最 top 嗰樣嘢啦。咁啊，通常大家落 track 咧好多時都選擇呢個迫力油嘅，因為呢個迫力油簡直係信心之選。我用咗2、3年，完全冇問題，未出現過任何腳軟嘅情況。咁啊，大家記得用揀迫力好迫力油，定時更換，咁就可以令到大家迫力唔會有呢個失效嘅情況啦。另外呢，迫力皮方面呢，就建議大家揀啲高啲嘅度數啦，例如700度、600度左右啦。咁如果你太多呢個度數嘅話，你會有失效或者用得好快嘅問題。我而家拆開咗個轆啦，咁我哋講下迫力啦。咁拆開個轆之後睇迫力咧，最主要睇乜嘢咧？第一睇個皮個磨蝕程度啦。如果個皮剩翻好少嘅，或者我眼中覺得低於一半啦，因為喺賽道日咧都食得幾多皮下嘅。咁如果少皮咧就換新啦。另外第二就係迫力碟啦，迫力碟咧亦都留意下有冇啲好裂痕啊，或者有啲好深嘅坑咯。咁如果有問題咧，就最好換咗佢啦，因為始終迫力最緊要。跟住另外咧，你見我裝咗呢啲迫力導風，咁迫力導風其實係幫助架車個迫力油咧，同埋成個迫力系統咧，咁就唔好過熱啊！一過熱咧就好容易腳軟嘅啦。腳軟會點啊？就衝出賽道食埋提沙啦，大家都唔想。咁但係呢個咧都算係一個 option 嚟嘅，唔一定話好必要嘅，除非你玩到好激進啦。玩到連續可能好多個圈都唔停，咁如果大家可能去 track day 純粹for fun嘅話咧，可能隔幾個圈就會 cool down下嘅話咧，咁就係唔係一個好必要嘅嘢咯。咁啊大家激進嘅人就可以嘗試下呢個改法啦。我前後都改咗嘅。呢啲位咧，俾呢個咧定咗喺度都會好啲。呢啲長期曲住咗啊，都唔係10架冇迫力，9架係呢啲爆喉係。佢啲迫力喉啊，佢成日扭軚咧，啲角喉轉，磨到啊，或者拉到唔知咧，就會爛。咁啊，最後就係水箱水啦。水箱水咧，其實係一個你睇落好似好小事，但係其實對於個車嚟講好重要，因為喺咁高溫嘅環境之下咧，散熱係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嚟嘅。
特別如果你水溫高嘅話，牽涉嘅問題好多啦。輕則就係個動力減少，重則咧就係燒針口、燒銀紙。呢啲水箱蓋咧，通常我哋換啲可以承受到高壓力少少嘅水箱蓋啦，咁就可以令到個水溫咧可以捱得到更加高啦。因為壓力咧就可以更加高壓力咧就可以代表個水溫可以壓得低啲嘅。咁啊，另外咧，呢啲膠咧會老化嘅。咁樣老化咗咧就會漏氣漏水啦，咁啊令到嗰個散熱嗰個系統未能正常工作啊，有機會走水啊等等啦。咁就 keep 住個溫度，就可以 keep 住你嘅車嘅 performance。高溫就冇撚用啦，懵仔咁樣你屌鳩你！咁而家我哋準備埋4輪定位咧，就可以齊備晒我哋嘅賽前準備啦。咁4輪定位其實好簡單嚟講，就係4條胎喺架車嘅位置啦，同埋個方向係點啦。其實主要都係有 camber 啦、套啦同埋 caster 3樣嘢嘅啫。而通常我哋最常教嘅咧就係 camber 同埋套啦。咁呢個其實就好影響架車嘅特性嘅。咁就佢個駕駛特性咧，好多時都係喺呢度浮現出嚟嘅。咁例如架車係偏甩尾啦，誒偏推頭啦。咁好多時咧就可以喺度得以調整。咁呢樣嘢咧，其實就冇一個金科玉律咧就可以一定咩為之好，咩為之唔好嘅。其實就好講自己嘅車嘅 setting 啦，你嘅取向啦，你駕駛嗰個風格係點樣嘅，所以係冇一定對與錯，亦都冇話一個邊個係最好嘅。咁啊，而家我哋都係講下車胎啦，圍住條胎講。咁而家咧，我用咧就係雷登嘅 R50啦。咁因為我追時間啊，所以咧我對胎咧咁就可能揀啲比較高階少少啦。咁啊或者個咬地性能比較好嘅。咁係咪一定要用啲好靚嘅胎咧？你覺得落車啲？其實依家都可以選擇國內有好幾隻牌子啲胎都可以俾你哋去玩下賽道啊，都非常之理想㗎啦。價錢都好相宜。係啊，冇錯。我哋今次仲會有85折優惠添。係啦。咁如果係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能參加咗呢個 check day 而未訂胎咧，亦都可以揾阿 Eric 哥訂一訂套胎啦。咁如果對於新手嚟講啦，咁你覺得需唔需要話特別去換胎去迎接呢個 check day 咧？如果佢平時用開即係行街比較街道上面嗰啲胎，咁建議其實都可以換套呢啲半熱熔去玩咯，咁啊盡興啲咯，咁亦都唔係好貴。係咯，只係話平時啲胎唔係唔玩得，係半熱熔胎玩更加開心。係啦，冇咁理想。係啦，咁就例如我哋好熟悉嘅七 R2Z 啊、七 RS 啊，甚至啲 PS 4S 啊，大家都好熱門攞嚟玩嘅，又行到街又落到 track 嘅胎啦。咁就而且國內牌子就有 P1 啊、惠圖 P1 啊、雷登 R23、R31 啊，咁就都係相宜嘅價錢。都係玩到啦。另外有樣嘢場地必須要有嘅咧，就係拖車鈎啦，或者拖車帶啦。如果冇咗 budget 咧，可以用翻原廠嘅拖車鈎嘅，咁就千祈唔好喺淘寶買拖車帶啦，因為佢嗰啲係斷硬嘅。咁去 check day 咧，咁就其實自己個人嘅 gear 都好緊要嘅，因為第一呢個保護自己安全啦，咁第二亦都係一個必要嘅要求嚟嘅。咁好似以我咁用咁咧，我就揀咗呢個頭盔啦，咁樣亞瓦爾。咁就可以房車專用嘅。咁其實如果大家可以即係冇 budget嘅話，咁就可以用啲電單車頭盔啊等等啦。咁就可能個 budget 會低啲啦。咁買頭盔嗰時咧，咁我可能第一個頭盔咧都係電單車頭盔嚟啫。但係我之後決定投資一個好啲嘅頭盔啦。咁點解為之好啲嘅頭盔咧？咁啊，對於之後可能你想玩落去有 hands 嘅玩長車嘅，咁呢啲有 hands 嘅扣咧，咁就可以令到你到時唔需要買多個頭盔啊，直接可以上到 hands 嘅。咁亦都呢啲咧係有 safety 嘅，有符合呢個 FIA 嘅，你可以落場其實都用翻呢個，咁就唔需要有額外投資啦，通一次就可以啦。咁最緊要戴頭盔，咁啊呢個係一個賽道嘅最低嘅要求啦。咁如果你可能進階少少嘅，咁啊手套，咁手套咧咁就
其實你話唔戴手套揸得唔得咧？都得嘅。咁我都試過唔戴手套，但係我自己嚟講咧，戴手套個手感會好啲。咁就足堂太都得好啲啦。咁啊，如果大家買嘅話咧，試下買啲有防火標準嘅手套啦。其實都唔係好貴啫。我呢度咁，我喺亞馬遜買嘅，咁啊大約幾百蚊啦。其實唔係貴嘅，可以大家買埋啦。咁啊，第二 option 嘅咧，咁就賽車鞋。咁啊，好似我呢度咁，其實我喺山姆買嘅啫，唔係啲咩好專業嘅牌子。咁大家如果有 budget 嘅話，可以買啲Speedcat 啊，甚至 Sparkle 啊等等啦。咁賽車鞋嘅好處係咩咧？佢個底薄啊，個底薄咧就可以令到你同嗰個鞋面嗰個同呢個 pedal 嗰個觸感咧會好啲。令到你嗰個成個揸落去嘅感覺咧好好多嘅。唔好似 XRS 咁咧，揸厚底鞋去揸車咧，搞到要除鞋，根本搞唔掂啊！咁啊，以前我冇賽車鞋咧，我用 Vans 嘅啫。咁 Vans 其實都好薄底啊，都可以做到同樣嘅效果，冇budget絕對冇問題，唔一定係必須嘅。咁啊，另外大家落 track 咧，通常最緊要係咩咧？都係拍片啦。大家睇我啲片就知道拍片好緊要啦。咁我咧自己拍片咧，我就用嗰啲 cam 咧，就主要有幾樣嘅。咁啊有 GoFS 啦，咁 GoFS 個好處咧就係可以攞出嚟咁啊細細地可以擺喺唔同嘅地方，佢有磁性嘅，可以黐落唔同嘅地方。好似我咁呢個成日都係擺車頭，甚至擺頭盔入邊咧做一個 POE。咁啊，另外我都有GoFS 嘅新款啦，咁啊 Go Ultra，咁 Go Ultra 咧就嗰個質素咧就比 GoFS 好好多嘅。呢個有 4K，GoFS 冇嘅，咁啊純粹係一個代替品，我覺得就好質素啲，咁啊同埋價錢都唔係貴嘅，呢啲全部都係可能2000蚊左右嘅啫。咁啊另外我有 Ace Pro 啦，Ace Pro 就擺喺車入邊嘅，做一個固定嘅 cam 啦，咁就可以影車入邊你揸車轉軚啊，等等可以轉波等等。我另外咧就有套車 cam 嘅，咁車 cam 咧就分咗3個鏡頭啦。第一鏡頭就影前邊啦，第二鏡頭影後邊，第3個鏡頭咧就影腳位嘅。咁啊腳位其實對於拍片嚟講都好緊要，因為你揸落去所有反應啊、踩幾深啊、保油點啊、轉波點啊，其實都喺腳位度咧都好大程度俾到大家一個好大嘅資訊嘅。咁大家睇我啲片嗰時都，我發覺大家都留言嗰時咧都好注重腳位啊，咁大家好都成日問我腳位個 cam 點裝，我都係攞車 cam 嘅啫。咁啊，另外最緊要咩啊？凳啊，賽車場咧9成9都冇凳啊，帶張凳好重要，有得坐啊。好，大概係咁啊。嗱，喺賽車場咧冇凳就會咁噶啦。腳痹未啊？咁啊，最後講到計時 Apps 啊，咁啊玩圈速最緊要計時啦。咁計時 Apps 主要有2隻嘅 Racecontrol 同埋 TrackEdit，呢兩隻係我用嘅啫，可能仲有其他唔同嘅 Apps。咁兩隻都要付費嘅，咁但係 TrackEdit 咧就有3節嘅免費試用，而 Racecontrol 咧就必須要俾錢。兩隻都可以外接 GPS。我左邊呢個咧就係連接咗外接嘅 GPS 咧，見到個圈速個反應咧係快好多。咁就我以前用 TrackEdit 之後就轉咗 Racecontrol，我覺得 Racecontrol 個資訊性比較多啲啦。如果新手純粹想計下圈速嘅話，可以試下 TrackEdit 先啦。咁如果你玩落去繼續想 keep 住啲 record 嘅，咁可以課金買TrackEdit 嘅付費版啦，或者 Racecontrol 我覺得。今次嘅賽前準備呢就係咁多啦，咁希望今集呢就可以帶到啲新手啦，咁啊俾啲方向佢哋可以了解點樣入呢個坑啦。咁嚟緊下一集呢，就有我同阿 Eric 喺 office 度傾下偈啦，吹下水，講下啲有關 track day 嘅嘢。咁啊有興趣大家留意下啦。今集係咁多先，拜拜。